各位小朋友，歡迎嚟到爺爺的記憶抽題。我哋一齊嚟睇下朵朵點樣幫爺爺揾翻珍貴嘅回憶啦。最近朵朵發現爺爺成日唔見嘢，今日佢又喺梳化度揾緊條鎖匙呀。有時爺爺仲會叫錯朵朵個名添，朵朵覺得好奇怪，點解爺爺會咁㗎？媽媽同朵朵講，爺爺個腦入面有好多記憶抽屜。而家有啲抽屜變得好難拉開啦，朵朵決定要做爺爺嘅記憶小助手，幫佢一齊打開呢啲抽屜。朵朵攞出舊相簿，同爺爺一齊睇相入面嘅故事，爺爺慢慢記翻起啦。佢哋仲一齊聽爺爺最中意嘅舊歌，爺爺跟住唱，笑得好開心。就算爺爺有時都會忘記，朵朵都會俾佢一個大大嘅擁抱，話俾佢知唔緊要。原來陪伴同愛就係打開記憶抽屜最好嘅鎖匙。只要我哋喺身邊，爺爺嘅心入面就永遠充滿溫暖啦。